歡迎大家收睇 DTT Channel 嘅好坑平第3集。上集咧，我哋就講完一啲安全裝備啦。咁今集咧，我哋咧就會講一啲玩具槍相關嘅裝備啦。咁都係嗰句啦，事先聲明先。我哋今日咧點都會接觸到一啲牌子或者價錢嘅。如果我哋今日唔揀嗰個牌子，或者揀嗰個牌子，咁都只不過係我哋要將呢一個 budget 控制喺2000蚊內啫。咁就唔關嗰個牌子事嘅。咁所以我係無意針對任何一間 war game 鋪或者係裝備鋪嘅。而我哋今日會講嘅咧就係包括夾套啦，好明顯我係懶得除落嚟啦，因為我哋今日係唔會講腰帶嘅，等等再講點解。槍套啦、彈夾啦，同埋支槍本身嘅。事不宜遲，我哋即刻進入正題，先講咗啲比較簡單嘅先。夾套嘅選擇咧喺我哋今次呢個 budget list 裏面咧係冇乜得選擇嘅。你能夠做嘅咧就係揾翻啲100蚊內價位嘅彈夾套。如果你本身係一個軍品迷，或者對某一個國家嘅軍隊咧係比較有一個喜愛嘅咧，你照跟翻佢去買嘅話咧冇問題，呢個係你嘅選擇，甚至乎你會比我更加熟悉。咁但係如果你話冇嘅，只係想買個夾套嚟用嘅話咧，咁我就會建議你揀一啲夾套咧上面係冇任何魔術貼或者橡筋嘅嗰一啲款式啦。原因咧係因為咧喺玩嘅過程咧，如果你好緊張或者好危急，有呢一啲固定嘅話咧，佢會比較係操作上係比較麻煩嘅。因為呢一啲開放式嘅彈夾套咧，你要做嘅嘢就只係掹插嘅啫。咁喺個打緊好緊張嘅時候，你就唔使又要搣嗰個魔術貼啦，跟住又整條橡筋啦。我自己一開始咧係買咗呢一款嘅，操作上真係有啲麻煩。咁所以之後咧，我就好多時咧我都係買翻呢一款啦。咁點解我哋今日唔會講腰帶咧？因為窮啊！喺買夾套嘅時候咧，請你同商家咧就溝通翻，問佢有冇一啲夾套係可以裝上皮帶嗰度嘅。我相信皮帶大部分人都有嘅，因為我一開始玩嘅時候咧，我都係用住皮帶先嘅啫，因為皮帶自己本身有，唔使嘥錢買。咁到時你只需要咧同商家溝通翻呢一個夾套可唔可以裝上皮帶嗰度就可以噶啦。咁而今次呢個 Starter Pack 咧，我會建議你買2個夾套，但係我會叫你買3隻夾。原因咧就係因為你要知道，大部分嘅 War Game 場咧休息區係不能夠插夾嘅。咁但係你入到去遊戲區域嘅時候咧，你又要插夾準備定喎。咁即係話實際情況，你會有2隻彈夾插喺你個夾套入邊，然後有1隻夾就插咗喺你支槍入邊。所以你實際需要嘅夾套喺呢個 Starter Pack 裏面咧，我會建議係2個嘅。而買呢啲夾套嘅時候咧，我會建議買翻呢一個樣嘅夾套嘅，因為呢一個樣咧我哋叫做 Molly 嘅。咁而呢一個 Molly 嘅系統咧係兼容大部分戰術腰帶嘅，或者係普通皮帶都攝到。攝嘅方法咧，咁啊大家自己研究下，應該好快就搞得掂噶啦。咁咧我就建議咧攝咗一格先，等佢呢一個位咧細啲，咁你就可以固定到。如果需要嘅，我都可以拍段教學片教大家點樣攝落你條皮帶度嘅。留言話我聽。咁但係如果你揀呢一款嘅話咧，之後你想升級你嘅裝備，將你條皮帶變成一條玩具戰術腰帶嘅話咧，咁佢就係一個好好嘅選擇啦。咁揀翻 Molly 系統就冇死，因為大部分都係用緊 Molly 系統嘅。跟住就講槍套啦。嗱，槍套咧，我會建議你咧去揀翻一啲比較通用嘅款式。之所以揀通用款式咧，就係因為如果你之後買多一支槍，而嗰支槍佢係第2個系統嚟嘅，第2個型號嚟嘅，唔係同你原本買個型號係同一個系列嘅話咧，通用槍套你就可以用翻啦。咁但係話就話通用槍套咧，佢就唔係真係全部槍都通用嘅，有啲太冷門嘅款式或者係嗰一個款式嘅變體，佢就未必啱用啦。咁如果你想知道你支槍嘅嗰個變體係咪啱用呢？一你要同商家溝通翻，二大部分嘅呢一啲槍套咧都係俾翻我哋所謂嘅軍版或者係啲 classic 款嘅槍去用嘅。軍版同 classic 款嘅意思咧，就好似我手上呢2支咁。嗱，呢2支槍咧，佢哋嘅彈夾係通用噶，佢哋嘅設計概念都係嚟自於 Glock 嘅。咁呢支就好明顯係軍版或者叫做 classic 款啦。呢支就係佢嘅變體。嗱，你見到佢係奇奇怪怪嘅。由於呢一支槍咧，佢嘅卡住個槍套嗰個位啦，以及係上面滑解嘅 cutting 咧都有啲唔同。所以咧，我嗰陣時咧，我係要特登 custom 一個槍套俾佢嘅。價錢分別就係呢個係600蚊，呢個係100蚊，甚至乎我見過70蚊。咁所以咧，買槍同埋買槍套咧，呢2樣嘢咧 kind of 你要同步去諗一諗嘅。究竟你買嗰款槍同你買嘅呢一個槍套係咪兼容？多啲同商家溝通就可以啦。咁所以咧，呢一個通用槍套咧，我都幾建議嘅。咁但係當然啦，呢個 Starter Pack 啦就唔包你裝電筒嘅，因為如果你要裝電筒嘅咧，就係第2款槍套嚟噶啦。佢個樣大概係咁，不過唔同嘅電筒又要配唔同嘅槍套。市面上有唔同嘅通用槍套，佢哋嘅通用範圍都唔同。我之後咧會揾一集咧淨係講槍套嘅，
到時再解釋俾大家聽。暫時 for starter pack 咧，我會建議你買呢一款通用槍套。好，咁跟住就係彈夾，好快講完，買翻原廠。暫時 for新手嘅話咧，買原廠就冇死㗎啦。咁你實際上要購買嘅咧係兩隻嘅啫，因為咧當你買一支槍嘅時候咧，佢點都會跟一隻原廠彈夾嘅。某一啲牌子咧，佢係冇額外出副廠嘅彈夾，咁你就到時同商家溝通翻，有冇一啲其他牌子嘅彈夾佢哋係兼容啦。咁但係大部分槍咧，自己本身咧都會跟一隻彈夾，所以你實際上需要購買嘅咧就只係兩隻嘅啫。咁而彈夾當然係跟翻槍款啦。咁所以跟住落嚟咧，我哋就會講究竟你應該買邊一支槍好啦。我自己個人推薦咧，一開始咧我哋玩 Glock 先。War Game 界裏邊咧有兩款好出名嘅槍款嘅，分別就係啱啱講嘅 Glock 以及係 High Caper。詳細內容點解佢哋係最大嘅槍款，佢哋究竟有咩分別，我唔喺度講啦。網上面太多文章，太多影片，你只需要知道嘅就係 Glock 嘅彈夾係平過 High Caper 嘅。咁所以喺我哋今次嘅 Starter Pack 咧，我就會建議你買 Glock，然後買佢嘅彈夾，咁就應該好划算啦。咁 Glock 唔同牌子同埋唔同嘅型號都有唔同嘅價錢。今次呢個 Starter Pack 咧，我就以我手上呢一支為準則。我手上嘅呢一支咧就係 WE 嘅 Glock 17 Gen 4，佢嘅價錢咧，我啱啱喺 Google check 咧，就700蚊內又有找噶啦。彈夾如果我冇記錯嘅話咧，就165蚊一隻。咁你買翻嚟咧，絕對係攞槍嘅，即係咁樣。咁就大家唔好見到我呢支嘢就哇正啊！買翻嚟又有紅點鏡，又有 Magwell， 就唔係咁樣嘅，冇咁美好嘅呢個世界。咁以上咧就係我哋呢個2000蚊嘅 Starter Pack 啦。嗱，你需要嘅物品喺呢度，價錢嘅範圍我都打埋出嚟噶啦。好，咁今集咧就講住咁多先。如果你對以上嘅裝備咧都係有一啲嘅疑問嘅話咧，放心，我之後會再深入講解每一個裝備嘅唔同嘅分別嘅。如果你對以上裝備有任何疑問咧，歡迎留言討論。如果你睇咗呢條片而你係已經有玩開嘅師兄咧，都可以幫留言區嘅師兄嘅。希望呢條片幫到你。如果你有更好嘅選擇，記得留言話俾我聽。咁我都想偷偷 upgrade 下自己嘅裝備嘅。Like、Share、Subscribe， 我哋下集再見。Bye。